你會見到90人裝咗嘅話，咁香港個手機其實好似過千萬可以，係啊，即係比香港人口多咗。咁你見到其實有90人即係電動手機裝咗，即係其實佢個滲透率都高嘅。咁但係暫時嚟講，我哋見到啦，WeChat 同埋最用得比較多少少啦，就係 WhatsApp 咯。咁 WhatsApp 可能大家都日日都會用嘅。咁所以我哋揀一啲 platform 去做宣傳嘅時候，都要睇地區同埋睇下你做緊啲咩行業。咁一陣間可能我都會做啲 case 去 share。嗱，我自己個人睇法啦，就係話 WeChat 而家的而且確好多人咧裝咗，但係冇人用嘅，即係佢哋係唔用嘅，即係我就唔係，我成日用㗎啦。咁啊，但係咧就即係我咁講，即係WeChat develop 出嚟嗰陣時候咧，基本上咧就好適宜喺 e-commerce 嗰方面發展嘅。咁啊，只不過大家裏邊咧常裏邊嘅功能，咁裏邊可以有好多微商店啊、一微服務啊等等，係好多唔同功能嘅。咁啊，但係如果假如到有朝一日佢發展到好似而家 Facebook 咁樣咧，咁你而家先至去用咧，咁你又會覺得會太遲。咁如果你話而家呢段時間佢啱啱開始即係有個咁嘅趨勢啦，如果你話喺國外嚟講就簡直係人都即係全民皆微信啦嚇。咁你話如果你喺香港嚟講咧，如果係喺即係而家開始你先至去用咧，其實我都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商機。咁如果即係到個2年裏邊，如果佢即係個人先用，你再先用嗰時候咧，你又嗰時講話人點用開啦，你點樣我哋又點樣可以有個優勢啊咁樣啊？咁而家其實咧，如果大家而家用咧，我覺得開始係嗰個趨勢喺度發展緊。咁至於你話 Facebook， 當然我就覺得而家嚟講唔使講啦 ，Facebook 梗係仲係好大嘅優勢啦嚇。但係我哋見到其實係好多人喺度即係嗰個 percentage 係比較飽和咁啊。咁所以嚟講，一個就喺度上升緊，一個就係飽和咗啦。咁所以咧就咁個選擇當然係即係你可以話佢 integrated solution 啊嘛，咩都做啊嘛，咁梗係咩都可以試下啦，係咪？但係如果你話重點俾我去試咧，我可能會擺我自己個人我就擺喺 WeChat 比較多啲，因為佢個 function 各方面嘅嘢咧，就 Facebook 方面就比較sharing 啊多啲嘅。咁但係如果係 commercial 方面咧，就會好多嚇。咁啊 Facebook 呢啲嘅嘢其實呢段時間咧都轉變咗呢個。轉變咗啲咩？好似呢個 commercial 比較要錢，成日都要錢。commercial 咗，咁知唔知原來咧，我哋好多時候儲啲 fans 咧，同埋成日 like 大家會聽到 like 完之後點樣會點啊？點樣 like 完做咩嘅？分享啊嘛。like 咗之後，其實咧當你再發布啲信息佢，譬如好似假設海洋公園咁啦，大概60萬個 fans like 咗佢，咁 like 咗之後會點啊？我本來平時就應該發一個 post 出去咧，呢60萬睇到啦，60萬裏邊如果有幾人 like 咗之後，有60萬有幾個 percent 啲人再睇，即係 friend 嘅 fans 都睇到啦。個 share 出去啦，咁變咗個之前即係早幾年嘅 Facebook 其實個廣告效應比較大嘅。咁但係嚟到呢今年咧，其實特別係見到股價升翻上去，點解？因為佢咧 Facebook 就有啲 rules 改咗，咁呢段時間就轉咗啲 rules。就係話咧，當你譬如儲咗10萬好啦 fans 好啦，咁一過